係咯，因為跟住呢一首歌係我相信你哋每個人都未聽過，因為我哋都真係幾秘密地去製作呢一首歌。呢首歌係大概係咯，因為發生演唱會前都知道發生咗好多嘅事情啦，係咯，令到大家可能每一個人嘅心情都唔係太好。我相信其實唔單止發生一啲事情令大家心情唔好，其實我相信每一個人嘅人生入邊一定會有好多嘅情緒會困擾到大家，係啦。咁我哋作為 artist，我哋都有好多嘅情緒啦。咁點算咧？有時係呢半年呢一年，我一直喺度學緊一個課題，就係即係點樣去令自己嘅情緒可以好啲咧？點樣去令自己可以脫離嗰一啲情緒繼續行咧？係，我一直以嚟都係一個同自己講話要自己頂住啊，唔好放棄啊！即係我由細到大，因為我係自己一個小朋友啦，係啦，咁我冇兄弟姊妹，我好多嘢我冇辦法同人哋去商量，我唯有同自己做朋友，咁我就同自己講話頂住，加油 ，OK 嘅。但係呢一年 ，OK 啊！呢一年我發覺有一啲 moment，原來我真係，未必得喎，未必頂得住喎，未必係咯。後尾我好多謝今年有幾個朋友同我講話，其實你唔需要一定要頂住嘅，其實你俾你嘅情緒釋放，哪怕30秒，係咯，即係唔好理任何嘅嘢，唔好理你係姜濤，唔好理本身你做咩職業嘅，要釋放嗰個情緒，喺唔傷害其他人嘅情況之下，俾你嘅情緒好好地去釋放出嚟，係啊，所以我都一直好努力咁樣去做我呢一個嘅課題。呢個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課題，我希望你哋今日在場每一位，希望你哋以後生活經歷啲乜嘢都好，幾黑暗嘅嘢都好，都唔使驚，係啊，因為我哋在場嘅咁多位，相信我哋都感同身受呢一種感覺，俾我哋嘅情緒好好地釋放30秒，所以呢一首歌叫做《情緒30秒》。多謝你啊！為昨日某件事情，在今日激動未停，也許只跟反應。人情感往往亦太豐盛，思緒亂了，心境沒法子稍作暫停。害怕突發地動情，受傷後心路歷程也勁，悠然作聲，如漩渦永遠無法安靜，旁人或者適應到一定，來疑問為何受刺激，原來只怪在自己想下去。I do care， 連情緒都可給佔據，仍難放得開所有離散必須，成為累贅或雨水亂前後再聚。原來乾脆亦是一種面對 I do care， 有時間傷口中漸退，為求半分鐘不要延長下去，在下秒鐘請及時停下眼淚。渡過像各樣劇情，或收穫一份動力最好，也能珍惜。好比怒海會播盡了歌詠，仍全力想傾聽這衝擊，常疑問為何受刺激，原來只怪在自己想
下去。I do care， 大事最多可給佔據。幾多必須苦水，有時候也需擊退。這正是難應對，寂寞是難抗拒。熱氣裏，如在幸福可以自取。停和半秒，留神半秒，仍然准許。I do care。原來非錯在自己想下去。I do care， 而純粹出口很有趣。一點即使走出去時候會否不對？若是遺忘了我，但面前還有你在這裏。希望你哋每一位都可以揾到一個自己情緒嘅出口。